今日同大家介紹返一間樓底高、開揚闊落，可以喺水晶燈下面舒舒服服咁樣食返個週末早午餐嘅餐廳。如果大家唔要求食物種類多，但係又想有 fine dining 嘅質素嘅話，咁就可以考慮下呢度啦。講緊嘅就係呢一間 Alto 88意大利餐廳，位於銅鑼灣富豪酒店31樓。喺疫情嘅時候呢，餐廳係停開嘅，到近排先至重開，暫時只係做 weekend brunch， 已經包埋紅白酒同埋香檳，而家係做緊好優惠嘅價錢。咁我哋飯團 Rise Mission 梗係第一時間就去拍啦。前後我哋自費試咗2次，一次係母親節，而另外一次係平時嘅週末，都發覺品質係 keep 得非常之好嘅，所以我哋誠意介紹俾大家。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飯團 Rise Mission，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， 我哋會繼續努力做更加多嘅好片俾大家。餐廳咧就每2個人送咗一碟刺身俾我哋啦。咁我哋呢度見到刺身咧就有三文魚、蝦刺身同埋油甘魚嘅。咁我而家試一試先啊！我哋可以見到咧呢個三文魚咧係相當之厚身嘅，顏色都好分明，都好新鮮，而且顏色好鮮豔。同我判斷正確，啲三文魚係好新鮮、好厚肉、好彈牙嘅。好，跟住我試下個蝦啦。我哋都見到啦，個蝦好少咁大隻嘅蝦刺身，都好新鮮。就係油甘魚刺身，我試下先啊！我就見到呢個都好厚身嘅，都好重魚味，好有重油甘魚嘅魚香味。我試過3隻嘅刺身，3隻都好新鮮，好厚肉。我最中意咧就係三文魚刺身。餐廳自家製嘅新鮮麵包，會有麵包車推過嚟，想食幾多就切幾多。阿咩？呢個focaccia，呢個 ciabatta， 跟住 French wrap 同埋一個燒刀。係。好食啊！呢個好鬆，好鬆軟。我食緊呢個就好鬆。好脆。每2個人呢就會有一盒魚子醬㗎。咁我哋主要呢都係放喺麵包上面啦，或者係同魚生一齊食嘅。魚子醬夾呢個麵包都幾夾，啲魚子醬有啲咬落去卜卜地錫。跟住我哋就開始拎外面 buffet台嘅食物啦。首選呢就係切肉台嘅牛扒，個樣呢睇起上嚟已經好靚啦。咁 counter 有牛同埋豬啦，我哋首先試下個牛先。個 size 嚟講，佢就絕對冇揸牛炭，佢就俾咗個好大嚿嘅肉。咁佢本身顏色都好粉軟，同埋肥瘦都間距咁供應啦。咁我試下個肉質先啊！以自助餐標準嚟講係相當之唔錯，相當之新鮮粉嫩，仲有啲肉香添。佢肉真係咁腍嘅。生熟係啱啱半生熟，呢隻 medium 咁樣，我就好中意。跟住試下個豬啦，好香口。肥手都相當均勻。呢個皮係咪脆㗎？個皮就唔係脆嘅，就軟煙韌啦叫做。跟住我哋就食咗龍蝦湯，好難得自助餐呢都有龍蝦湯供應啊！通常喺酒店叫一碗呢都要200幾蚊嘅，而且呢度呢係即刻立即煮俾你嘅，咁係保證熱辣辣啦。重口味嘅朋友呢會好中意嘅。作為一間高級嘅意大利餐廳，意粉呢係有保證嘅。佢哋係由起鑊開始，配料啦、調味料呢都係即炒嘅，同其他自助餐嗰啲炒定個醬汁，加落啲意粉呢係會有唔同嘅。呢個薯球咧係一間餐廳自己做嘅，咁我呢個薯球咧就落咗啲青醬、橄欖醬同埋啲 chili， 咁佢嘅口感係好軟糯嘅，咁再加上我哋用啲比較清新嘅醬料咧，我係好特別食到呢個薯球嘅質感。咁我今日我哋食咗咁多食物咧，大部分係幾好濃味，咁呢個就係比較清新嘅。話明係 brunch， 呢度都有個蛋嘅菜式嘅，魚子醬黑松露蟹肉炒蛋，做得都好靚。不過建議大家呢，
可以就住嚟食，因為要留翻個肚食跟住落嚟嘅凍海鮮啊！凍海鮮有龍蝦、麵包蟹、蟹腳，呢3樣呢都係必食嘅。龍蝦呢雖然係細隻咗啲，但係佢啲肉同埋膏呢都係好好食嘅。咁啊細隻咪食多幾隻咯，冇問題噶。反而蝦同埋青口呢雖然都 OK 嘅，不過呢因為肚量有限，都建議係可以 skip 嘅。餐廳呢不時呢都會有啲熟食再推出嚟嘅，例如羊啦、魚啦、pizza 啦。咁我哋當日係母親節，所以有焗龍蝦嘅。焗龍蝦我哋就覺得韌咗啲，至於其他食物呢都好好，特別係個羊啊，又冇筋又腍，老人家好中意。buffet台呢係仲有好多唔同嘅沙律啦、cold cut 啦，同埋呢有芝士嘅，咁亦都有水果啦。跟住一路延伸過去呢，就有好多唔同嘅甜品。咁呢度都唔一一去講啦。最主要呢，甜品呢就要試呢度嘅雪糕嘅，佢係有牛角窩夫再加手做嘅雪糕，呢度一定要試。當日就有檸檬雪芭、開心果、朱古力同埋士多啤梨4隻味，而雪芭同埋開心果都好好味嘅。咁母親節當日呢，餐廳都準備咗禮物啦，同埋蛋糕呢係送俾每一個媽媽係可以拎走嘅。另外呢，亦都有 photo booth 可以影相啦。咁其實呢度都見到酒店嘅心思，可能係少少嘢，但係其實俾到食客呢有好好嘅 experience， 而見到所有 staff 都係好有熱誠，希望食客係有賓至如歸嘅感覺嘅。餐廳休息咗幾年，重開嘅時候做到咁好質素嘅 brunch， 已經係交咗一張好靚嘅成績表。唯一嘅進步空間呢，就係見到有啲員工可能未熟習點樣去做 fine dining 嘅西餐，可能呢邊酒店可以俾多少少嘅培訓俾佢哋。咁我哋啱啱喺呢間餐廳食完個 brunch 啦，咁今日係母親節，個價錢就比平時嘅禮拜六日會高少少。咁但係平時嘅禮拜六日，如果喺 OpenRice 嗰度訂台嘅話呢，係大概係540蚊再另加1嘅。咁整體而言，我覺得呢間餐廳個性價比相當之高啦，唔單止食物嘅整體質素相當之好，而且環境方面坐得舒服，而且相當開揚。我好期待呢間餐廳未來會有更加多好嘅選擇。